再找翻70。買魚蛋啊！帶大家嚟參觀下呢個戲院。呢個32蚊呢個戲院，呢個魚蛋。呢度 YOHO，依家上映緊新戲，新嘅電影。我上次睇嗰套咧就係叫做《驅魔黑修女》。呢度係 YOHO 電影院，係 YOHO 電影院。我而家喺 YOHO 電影院啊！呢個買票嘅地方，呢係買票嘅地方。元朗 YOHO 咯。哦，呢個燒賣。係。等燒賣啊！睇到個燒賣咯。我之前睇嗰套係《驅魔黑修女》，佢之前唔係有套唔知嗰套古講咧幾時上映？咁呢個就係個燒賣，成日食呢個燒賣。呢度咧有好多俾你揀，有酸瓜醬、茄汁同埋芥末醬。食呢一個，食呢個燒賣。呢個係酸瓜醬。咁有冇食佢？有冇食？我而家電影院啊，呢度係 YOHO 英皇電影院。而家食呢個燒賣。我加咗啲蜜糖芥末醬，我加咗啲辣油、豉油。呢個燒賣32蚊，睇到好好食。我真係覺得咧，電影院嘅燒賣咧係好食，特別好味。我落咗啲辣椒油啊、蜜糖芥末醬就好更加好食。下次大家可以試下呢個燒賣，電影院燒賣，電影院的燒賣。表演食燒賣啊，加咗豉油、蜜糖芥末醬就更加好味，同埋辣油咯。而家等緊魚蛋啊！呢度係元朗 YOHO Mall，今日賣咗呢個魚蛋。今日試食魚蛋啊！哦，魚蛋可以啦。哦，唔該。哦，呢個魚蛋。呢個汁，呢個係辣汁啊，我姐姐。哦，辣汁，好啊，唔該。呢個加咗辣汁咯。呢度係 YOHO 戲院啊。Hello。
我係 YOHO 電影院啊，Hello。呢個係加咗辣汁嘅魚蛋，我上次係食佢燒賣，今次係試下個魚蛋。咁呢度咧仲會有呢啲酸瓜醬嗰啲提供。我覺得電影院啲魚蛋嘅燒賣都好好食。好味。而家上映緊《白雪公主》啊！我上次睇嗰套咧就係《驅魔黑修女》，落咗啲芥末醬，佢本身有啲辣椒醬、辣汁，佢本身有辣汁，加啲芥末醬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而家上映緊《白雪公主》。32蚊。驅魔叫做驅魔黑修女，驅魔黑修女。3點廿。3點有場。好啊好啊。3點有場。紫色、綠色可以揀。揀優惠先。我要綠色啊，11啦，紫色啊都得。H11啦。H11。好厚喎。紫色啊？間細院嚟。要 F 得唔得？F12啊咁。有冇我哋百老匯會員？百老匯冇啊。或者呢啲人報稅睇冇啊。100蚊。100。唔該。香港看電影，驅魔黑修女，真係冇嗰個古鋼嗰度電影未上映啊！有咯，我見嗰啲張浩文嗰度古裝，姜浩文嗰度古鋼冇啊！古天樂先生嗰個旗下嗰個藝人咧，姜浩文咧，古鋼啊嗰度電影。啱先睇就冇見有呢套咯。邪帝女鋼都未上映。都唔見有呢兩套。邪帝女鋼嗰套電影好睇啊，因為馬來西亞電影唔係泰國電影嚟嘛。泰國。係啊，即係最近都未上映。唔見有。邪鋼女帝，我見到台灣上映咗咯。你留意翻官網咯，我哋暫時都冇。呢個就係驅魔黑修女喎，3點鐘。唔該。我而家喺英皇電影院啊，
今日嚟睇驅魔黑修女，驅魔黑修女英皇電影院，希望可以幫到我哋，你哋都嚟幫下我哋啦！驅魔黑修女，我而家喺英皇電影院，嚟咗元朗 YOHO Mall 嘅英皇戲院，今日睇呢一套就係驅魔黑修女。希望冇事咯。唔該，阿姐姐啊，想問呢張票咧，呢張票佢係咪要撕㗎？陣間陣間唔使撕，你掃 QR code 入場可以。唔使撕㗎，唔使撕票喎，唔好撕票啦，係咯，唔該。撕票喎，唔該。佢哋話英皇戲院話唔撕票啊，答應咗觀眾唔撕票，唔會撕票。啊，姐姐啊，咁樣呢張票咧，咁但係點解會有個位咧俾你撕票嘅？係咪？呢好得意嘅，應該係因為以前咧，我哋個系統仲係要撕票嘅。即係以前個系統係要撕票。係啊。哦，唔撕票啦，英皇戲院話唔撕票，多謝。呢張票咧唔撕啊，唔撕呢張票啊，哦，唔撕㗎，呢張就入去就 OK 㗎啦。唔使撕票。係啊。哦，戲院話唔撕票喎。唔該，呢張票咧唔使撕啊，呢張票唔使撕啦，哦唔使撕啦，呢個張票。平時咧，以前咧都係要撕嘅張票，我一問佢話唔撕票啦。